家好，歡迎收睇《天光了》。阿 Jo 啊，我哋首先同觀眾拜個早年先啦，好嘛？嗯，梗係啦。咁我咧就祝願大家身體健康，疫情盡快過，嚟緊咧盡快，希望好快啊就可以大家都唔使戴口罩啦。嗯，咁我祝大家事事如意啦，都係身體健康啦，身體健康最重要嘅。嗱 ，Jo 啊，我哋今集咧就想講一講咧，港澳辦同埋中聯辦咧日前咧就發出咗個聲明啊，咁啊公開點名譴責香港大律師公會新任嘅主席夏博義喎，咁佢啊一上場咧就話修改國安法，係啦，就好囂張咁樣咧，就要特區政府去修改國安法。嗱，我哋不如即係講一講呢單嘢啦。好啊。咁我哋又講一講啦，Vanessa， 大律師公會主席咧，其實喺香港係影響舉足輕重。係。咁佢新任嘅主席冇理由，即係佢個 background 係唔清楚㗎，係咪先？啱啊。咁我哋就知道咧，就公開報導㗎，就係邊個推舉佢做大律師公會嘅主席咧？就係、是、李柱銘同埋樂燕鑑。係。同埋兩個都係喺香港好資深啦，即係好出名嘅大律師啦，或者叫資深大律師啦。咁點解佢哋要推舉夏博義做呢個大律師公會主席咧？佢哋兩個都出名王喎。係啦，仲有一樣嘢就話，大律師公會主席其實係有一個法律代表喺度嘅，即係話司法界，無論喺司法上或者喺佢哋嘅法律界都好啦，係一個舉足輕重嘅人物嚟。係。但係如果佢本身有政治立場嘅，咁點咧？咁所以咧，佢一當選的時候咧，佢有兩句説話咧，我好記得嘅，就係話要修改國安法。第二咧，就係佢話要中英聯合聲明裏邊嘅所有條款都能夠兑現。嗱，呢兩樣咧就值得大家思考啦。我哋先睇一睇夏博義佢嘅背景先啦。其實佢嚟香港執業之後咧，佢喺九十年代咧就同阿戴啟思同埋港大法律學院教授陳文敏等人咧就已經成立咗香港人權監察嘅。咁佢其實佢個當時咧佢就部署緊，希望即係回歸後咧特區政府咧要符合人權嘅。咁當時咧其實香港人權監察咧已經係被指同埋 NED 咧。係已經即係有關聯，有呢個政治。即係美國國家民主基金會。係啦，已經係有關聯。1995年嗰時候咧，已經收緊即係近1500萬港元嘅即係款項嘅。咁喺2014年佔中運動嘅時候咧，佢亦都有即係撥款俾佢嘅。夏博義咧曾經同李柱銘咧等人去過歐洲，遊說歐盟同埋英國政府反對基本法第23條立法嘅。咁跟住咧之後，佢2013年咧亦都有發表過西藏係咪應該有民族自決嘅一篇文章嘅。咁佢認為咧西藏係一個獨立國家。咁其實即係你睇得到咧，基本上其實佢嘅即係政治取向啊，一路都幾鮮明嘅喎。同埋呢啲西方人嘅角度咧，好奇怪，即係譬如佢話西藏係一個獨立嘅國家，喺我哋嚇中國人嚟睇，愛爾蘭同蘇格蘭都係一個獨立國家啦，係咪？即係呢個觀點其實即係喺呢度我哋就唔拗啦。不過我即係我想指出咧，就係夏博義做大律師公會嘅主席嘅時候咧，就引起我哋有一啲嘅諗法。係法律年度嘅時候咧。我哋嘅大法官同埋大律師公會都戴曬假髮，即係哇，好英明神武咁，好代表住正義啊、公義啊。究竟大律師公會主席使唔使宣誓效忠香港特區政府或者中華人民共和國政府嘅咧？呢個就好有趣啦，係嘛？因為你作為一個咁有代表性法律嘅代表，即係尤其是香港法律嘅代表啊，即係代表住。擁護公義的一個人物，如果你的立場有偏頗，即係我咁講啦，我冇理由英國大律師公會主席走嚟香港，會話代表即係會捍衞香港的法律噶嘛？咁我又即係呢度又引起我一個嘅諗法啦。究竟佢使唔使宣誓咧？好啦，如果佢唔使宣誓，咁佢明顯係佢代表乜嘢咧？佢明顯係唔使宣誓啦。係啦，即係佢代表乜嘢咧？咁又好搞笑咯喎！咁我哋又成日聽到啦。包括李柱銘在內都應該係嘅，即係我記得，佢哋成日話咧，佢係效忠法律嘅，經常都係講話哦，效忠香港嘅法律，我要執行香港嘅法律，我要確保香港嘅法律係符合法律原則嘅，從來都唔講香港嘅法律係由邊度定嘅喎。咁如果要符合香港嘅法律原則又好，符合香港嘅法律都好，其實都係服務中華人民共和國。
下面的香港特區政府或者是香港社會嘛，咁點解咁避諱唔講咧？其實佢哋咁有知識嘅法律專家，冇理由唔知㗎。唔係，其實最大問題就係、是、咧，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大律師公會嘅主席，原來你嘅背景啊，即係原來你嘅政治背景啊，係有咁多嘅歷史啊，係係咪？亦都哇好鮮明喎、啊，你個政治背景。咁點解大律師公會嘅主席會由即係唔係應該有一個冇政治，即係冇政治取向？嚇！這個就又開始即係引起大家嘅諗法啦，係咪？一個行業嘅或者一個行業一個工會或者一個協會嘅領袖喺香港話，會唔會俾咗第二個國家嘅有政治背景嘅人走嚟做咗咧？我又好似未諗到有啊！嗱，譬如話你任何一個行業都會係香港人或者喺香港從事香港嘅業務先至會加入嗰個工會噶嘛。嗯。咁呢個就有趣啦。香港大律師公會究竟有住乜嘢嘅背景咧？即係話有住代表乜嘢咧？佢代表啲乜嘢去成立呢個大律師公會咧？當然我哋可以查翻佢個會章，可能揾到。但係就奇怪啦，即係話香港嘅法律制度底下咧，好多外國嘅律師或者大律師可以嚟香港打官司嘅喎。嗯。咁佢哋嘅背景係為乜嘢咧？佢捍衞啲乜嘢咧？哇！我當堂成個人亂曬啊！即係話，咦？哇！我請個美國的律師，請個英國的律師，相同法律體系啊，嚟同我打官司，尤其是打一些政治性或者係憲法性的嘢，咁唔係好奇怪咩？係係嘛？係好奇怪的，即係香港先係咁嘅啫喎。我的意思即係話，你冇理由在美國會俾你一個香港或者中國律師去同佢打官司，捍衞美國憲法噶嘛？我明白你的意思。嚇，喺香港咁奇怪嘅喎，咁呢個奇怪咧，又再即係進一步俾我哋睇到咧。香港回歸之後，即係回歸國家之後，在很多個範圍裏面仍然保留住一些西方色彩，而呢些西方色彩咧係唔應該保留，即係話係會帶有反動性，甚至乎係會搞亂香港嘅。嗯，即係呢個就係我即係對大律師公會嘅一個迷思咧。我用迷思咧，咪真係俾人告嘅，即係講得實得就又俾人告。其實真係有兩大問題嘅，第一個問題就係誠信問題，另外一個就係政治問題。如果你做律師係冇誠信嘅，咁你或者你嘅誠信俾人質疑，咁其實仲係一個你講起佢嘅誠信律師咩？你講起佢嘅誠信，咪即係佢個身份背景啊？喂，即係你話你諗下，你 suppose 你都要講，你要而家人哋係爆咗你出嚟嘅喎，因為原來其實你選大律師公會主席之前，你先至辭去咗英國議員的職務喎，即係等於其實等於香港佢係喺英國佢係一個區議員咁樣喎，咁你係咪應該喂你要 declare 噶嘛係咪啊？你而家係俾人抄出嚟，唔係咁樣仲爆咗出嚟喎，仲令人有啲更加不安嘅感覺。咁你仲點樣適合做一個即係喺社會有影響力咁大嘅大律師公會嘅主席咧？係啦，嗱呢個亦都係即係頭先我哋所講啦。如果你喺第二個國家有一個公職，公職都仲可能係比較輕啊！如果你喺第二嘅國家有政府委任一個職務，而你又係嗰個國家嘅公民，咁你我點會相信你嚟香港去捍衞香港嘅法治咧？如果佢唔係上咗任咁囂張咁樣，即係要講要改國安法嘅，佢唔係咁囂張，人哋都唔會去爆佢啲嘢出嚟喎。咁即刻，仲有一樣嘢，成件事即刻咧就俾我再諗多啲，就係話香港，我哋最近香港政府咪想改革呢個醫委會，即係收多啲醫生嘅。咁收多啲醫生都要仲要係香港市民先得啊嘛，係咪？即係永久居民先得。咁其實大律師公會喺香港做大律師，係唔係都應該嚴格地收窄佢個範圍？起碼係香港嘅永久居民啦。又或者係即係。他有中國國籍、啊、或者香港永久居民加埋，再要在香港考個執業試，當然而家係喺香港考執業試嘅，咁先確保他可以在呢度執業。唔係，其實你喺一啲即係你喺社會咁有影響力嘅呢一啲咁嘅工會啊，其實係咪應該全部納入曬，一定要宣誓咧？即係我當你唔可以，我當你唔可以即刻改一嘢改曬所有嘢先，起碼宣誓先，起碼你效忠。即係中華人民共和國，
香港特別行政區係咪先？起碼最基本啊！尤其是咧，連啦，即係所有法律界裏邊黃嘅都走曬出嚟啦，即係彰顯曬出嚟，佢哋嘅彰顯啊，彰顯佢哋嗰啲嘢。但就暴露咗俾我哋睇，成個法律界或者司法界都充滿住呢一啲背景嘅人。咁你話點算咧？即係話我點樣相信呢個司法制度係公平咧？仲要佢話佢係嗱，佢最詭異嗰下咧，即係佢改國安法咧。你都可以話佢係囂張，佢要即係中英聯合聲明能夠兑現咧，我就覺得我就成頭都係 question mark 啦。點解咧？咁佢係英國人啦，係咪好明顯係英國人啦？咁佢係咪香港永久居民？我唔知，因為真係唔知嘅嘛嚇。我又唔知道大律師公會需唔需要係永久居民先得。咁以佢嘅國籍身份，佢係代表中國。在中英聯合聲明裏面的利益要兌現，一或是英國的利益要兌現，又或者是為了香港，我搞不清，就是說你中英聯合聲明都是在英國和中國談出來，大家可以接受一個聲明底下談出來的，那你究竟代表哪邊？不是，有報道說他呢其實回了英國一段時間，咁跟住咧，即係舊年咧，國安法咧一制定咗之後咧，佢突然之間翻嚟香港啦，係啊，所以真係好有鋪排嘅呢件事。咁而家出邊即係好多社會聲音，咪就係叫佢喂，你應該一定要辭去即係大律師公會主席咯。所以咧，其實佢當選為大律師公會主席咧，其實都暴露咗大律師公會呢一嚿嘢啊，喺香港嘅司法制度裏邊。是究竟是一個什嘢嚟嘅咧？佢代表住乜嘢咧？原來可以不同國籍的人都得嘅，唔怪得即係咁多人出聲話要改革香港的司法制度。真係喺呢一件事裏面我都贊成。好啦，我哋今集天光了嚟到呢一度，咁就牛年再同大家見面啦。